係，其實我個問題咧就係雙膝嘅問題，因為本身我膝頭哥咧個雙膝就係屈唔到上唔到樓梯，係行幾步都痛嘅，係翻唔到工嘅。咁我經阿林師傅3次治理之後咧，就開始有明顯嘅效果啦。咁我第一次嚟咧，我就淨揸住把遮動下動下咁樣行路，好似阿婆咁樣。但係咧3次之後咧，我就唔使揸遮，咁樓梯已經開始慢慢開始可以行得比較舒緩啲、舒服啲。咁佢每次嘅效果都係一路一路好明顯，就冇反彈過嘅。咁我之前都係翻唔到工，我而家就可以翻工啦。咁就同埋佢個手勢真係一流啊，係啊，啲效果係好明顯，每次加深好明顯嘅，同埋佢嘅價錢都比較平民化，即係一般普通人都應該係應付得到嘅，係啦。咁我真係好多謝林師傅幫我改善到我呢個好煩嘅痛症啊，係啊。好煩惱啊！而家已經係輕鬆咗好多啦，我而家行路都好自如下噶，已經係啦，係啊，係咁多啦。柔筋痛症調理手法係用一根木製嘅工具，係疏通經絡深層嘅堵塞。喺10幾年前，自身患上咗腰椎間盤突出。咁啱有緣揾到師傅幫我治療腰痛，治療好咗之後呢，咁師傅叫我學嗰個手法，幫助其他有需要嘅人，所以佢就將呢套手法傳授咗俾我，令我幫助更多有需要嘅病痛患者。2日我哋嘅理療服務，走出康復第一步。